好多發燒友咧家中都買咗好多唔同嘅碟嘅，咁啊有 DVD 啦，有 Blu-ray 啦，好似而家 4K 添。咁咧而音效格式咧亦都不停咁樣向上推進喎。咁啊手頭上呢啲咁樣嘅舊格式嘅碟，唔通我抌晒佢咩？咁而家 Auro 3D 咧，其實就有一個方式咧，就可以幫你將啲舊嘅音效格式咧升頻到去佢哋個 Auro 3D 格式，而且音效咧仲非常支持呢個原生嘅 soundtrack 添㗎喎。玩 Auro 3D 已經非常簡單㗎啦，咁大家只需要喺遙控器上或者手機嘅 App 上咧轉換音效模式，就已經可以將舊有嘅格式如 PCM 啦、True HD 啦同埋 DTS HDMA 咧，以 Aromatic 嘅方式分拆成3個 layer， 比 Atmos 嘅全景聲仲要多一個 layer 嘅音效，音場會更加廣闊，音色仲會更加細緻添。由於 Auro 3D 嘅混音理念係將聲音分為3個層級嘅，當中包括地面嘅 Layer 1啦、高空嘅 Layer 2啦，同埋天花嘅 Layer 3 3個層次嘅。喺環繞聲嘅營造上咧，更勝呢個杜比 Atmos 同埋 DTS:X 兩種較常見嘅電影音效㗎。而新型號嘅擴音機咧，已經能夠將過去嘅天空聲道 Voice of God 獨立列入咗 5.1.4 嘅喇叭佈局當中。完全兼容 Dolby Atmos 同埋 DTS:X 嘅播放格式，唔使重新拉線啊，都可以完美體驗到 Auro 3D 嘅極致音效。